高太上次你同事去咗北京雨虹學院學打針，可唔可以俾啲視頻我睇下？同事今次學咗好多嘢㗎。聚氨酯注射防水技術用嚟密封漏水同埋做結構修補，佢能深入滲透到基層膨脹，填補空隙，形成耐用且有彈性嘅密封層。導師介紹咗市場上各種配方，包括單組糞同埋雙組糞系統，每種都有獨特嘅發泡特性。呢啲物料大致可分為油性同埋水性，佢哋化學成分同埋應用性能有好大差異。首先睇下單組糞聚氨酯打針系統，呢類系統係將所有必要嘅成分多元醇、二氰酸酯同埋催化劑都包含喺一個即用型配方裏邊，只需遇到施工表面或者環境嘅水分，化學反應就會開始釋放出二氧化碳氣體，固化後形成泡沫。單組糞聚氨酯系統根據配方同埋環境條件唔同，遇到水之後可以喺幾秒內開始發泡，幾分鐘就完成固化反應，而且膨脹率好驚人，可以係原有體積嘅幾十倍。由於打針後幾秒到幾分鐘內就會快速發泡，喺緊急修補情況之下能快速止水。而呢啲泡沫嘅特性，固化後嘅泡沫與混凝土磚石和其他建築物料嘅粘結力優異。單組糞油性配方固化後泡沫較脆，單組糞水性配方油韌性能就比較好。但無論係水性或者油性單組糞配方固化泡沫咧，過一段時間都會有收縮情況。咁所以建議咧要做後續密封工序啦。泡沫對水稀酸及鹽有良好嘅抗性，耐溫性通常使用溫度範圍為-20度至到80度。咁不如你都講下雙組糞聚氨酯系統咧？雙組糞聚氨酯打針系統由樹脂同硬化劑兩單獨組糞組成，喺注射前立即混合反應固化。同單組糞系統唔同，唔需要另外水分嚟催化反應。呢個系統能夠更好地控制固化過程同埋最終性能，因為組糞嘅比例可以調整，以改變剛性、膨脹率同埋固化時間等特性。雙組糞聚氨酯系統膨脹率較低，但係泡沫密度同埋結構更可控，膨脹減少，使雙組糞系統更適合精密應用，可避免過度膨脹造成結構損壞，對燃料、油同溶劑嘅耐化學性更加好，增強耐溫性。某啲配方可承受-40度至+120度，固化過程中收縮比較細。單係聚氨酯打針料咧都有咁多學問。打針或者灌漿物料唔單止係有聚氨酯，仲有之前講嘅環氧樹脂同用喺大型工程嘅丙烯酸酯同埋聚料。第日有機會再同你講解。好啊，培訓課程當中有冇打針實操環節呢？同事試咗用單組糞油性聚氨酯做實操，實操前先介紹要準備工具，有高壓打針機、牛油嘴、針嘴、油壓鑽、鐵錘、口罩同埋眼罩，仲要準備洗機水，用丙酮，唔好用天拿水。丙酮安全環保好多嘅。首先漏水裂縫兩側鑽窿，距離講約為100至150毫米，45度角插入注射針嘴，然後開始注射，直到注射口或者其他附近位置出現液體導灌。一般注射壓力都唔會超過2000 psi， 當然要視乎施工場混凝土嘅結構狀況。固化完成之後就可以將針嘴截斷，然後做後續密封同埋裝飾工序。第一，要記住喺打針前或者打針後清洗針機，而且唔好用天拿水，要用丙酮或者其他溶解度更高、更安全嘅溶劑。第二，注意用油性單組糞聚氨酯倒漏，固化後泡沫會收縮，最好做後續密封工序。第三，在單組糞聚氨酯打針料遇水先至有化學反應，如自用於填石屎蜂巢或者係漏水地方施工嘅時候水好少，就要考慮用另一部壓力機注射水入空隙之後，再用打針料機注射針料。咁都好似幾容易喎，我都喺高建網店買齊打針機、配件同埋單組糞聚氨酯打針料做家居打針倒漏工程。揾高建，一站式防水維修物料就係咁簡單。